下一位是张超雄议员第十六次。主席我想问呢，即是现在这个是绝对相关的。现在讲的这两队社工队呢，正正就是新界东北发展计划发展局啊，照我所理解呢，就是或者是定是土木工程拓展处呢，是就着这个发展计划呢请了这两队社工队。我想问清楚那个目的为何，那个金额是几多，同埋可唔可以呢将那个合约公开。多謝主席。咁其實呢、兩隊社工隊咧，最主要的目的咧就係、第一咧就係同呢個當地受影響嘅居民做保持一個溝通啦，將我哋個計劃咧詳細展示俾佢哋知啦，同埋咧亦都希望趁呢個機會咧就知道佢哋嗰個擔憂啊，等我哋可以能夠係處理到佢哋即係擔憂嘅事宜啦嚇。咁就至於個金額同埋嗰個文件咧，我覺得我又有保留嘅，不過可以簡單透露一下咧，個金額其實就唔多，因為成個社工隊咧，每一隊都係為期一年先嘅啫。咁就係、是、有銀碼都係好少嘅啫。多謝主席。即係銀碼好細細到。可唔可以搭埋個合約？可唔可以公開咧？搭埋個合約咧？我諗喺合約方面嚟講，我覺得係不便公開，因為我未得到有關嗰個機構嗰個同意咧，我覺得係不適宜嘅。哦，好。